咁早起身就係為咗你。如果問你3個形容詞或者詞語啦，形容我，你會覺得係邊幾個字？你嘅係啦。等我諗下先。訂閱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啊！請記得去用行動支持我哋創作者 ，like 同 share 呢條片，撳埋隔離個鐘，做齊晒未？做齊晒，咁我哋開始啦！叫 social goods modern day 陣間我哋就會個行程咧，第一站咧就會去咗濕地公園先啦，然後再去錦上路，因為聽聞今日咧就係已經係 last day 㗎啦。咁啊難得你翻咗嚟香港就順便去埋啦。咁早起身就係為咗你。你上我堂咁耐啦，如果問你3個形容詞或者詞語啦，形容我，你會覺得係邊幾個字？形容你嘅係啦。等我諗下先。興奮咯，興奮，然後有心得唔得㗎？有心算唔算形容詞啊？係啊。同埋好照顧咯。我好被照顧啊，所以你好照顧咯。係啊。琴日咧，我問學生呢個問題啦，然後佢話好長，好辛苦，同埋好爆汗咁樣啦，即係用呢啲嘢嚟形容我咁樣啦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儲咗一段時間去話俾人哋知我教學嗰個 style 係點樣咯。其實都真係唔容易，因為要人哋令到人哋諗起，其實呢下就係 Cici 嘅 style。我要一直要做到嘅嘢嚟嘅咯。係啊，同埋你之前咪話你對呢樣嘢係有興趣嘅，即係話入行。係。咁你諗住係有冇話其實可能畢業後或者？我想講真係咁啱咧，琴日咧我咪上 Pilates 嘅。Yes。佢先問完我呢個問題咯，因為我有同 Natalie 傾嘅，而今日咁啱我又同你傾呢樣嘢。係啊，連續2日咯。跟住其實我而家諗緊嘅，因為我覺得係即係當然啲人話其實係冇話 ready 先去上，啱我其實而家未 ready 嘅，我自己知嘅。但係我而家就係睇緊嗰個時機咯。但係你係講你係想做 Pilates？ 唔係，我想做 yoga。yoga。係啦。跟住即係我如果唔當係真係入行，但係我都想進步咯。係啊，即係上個堂其實我都係想睇下點樣自己再繼續進步咯。咁正同我之前有 post 過啦，就係其實考牌冇乜問題嘅，即係你考完之後你增值下自己。但係你要認清楚就係你做完呢樣嘢，你係點樣去真係將你學到嘢去教人。同埋究竟用咩方式咧，或者點樣揾到自己個 style 去教咧，即係一個 Hilda style 啊咁樣，咁要真係慢慢摸索嘅。所以喺呢段時間，即係我見到佢亦都好勤力，除咗上我堂，試下唔同嘅老師去欣賞下人哋有嘅嘢，好嘅嘢，唔好嘅嘢唔緊要嘅，唔啱自己啫嘛。咁你咪去再揾下其他老師嘅方式去欣賞下人咯，咁樣然後就會慢慢變成自己嘅嘢。係啊，咁啊，等你好消息。好。嗱，你話㗎，望住個鏡頭啊！